今日個 show 出嚟係正常嘅，因為佢成日都有時話唔得，但係其實有直播緊。係咯，又話唔得啦喎，又吓咁得意。成日都係咁，成日都係咁噶。因為佢哦，佢彈唔到去 Chrome 啊，佢彈咗去 Internet Explorer。嗯，所以早啲開始係我。唔係你望下，你哋望下有冇啊？望望係乜嘢未未啊？望嗰個即係因為？Facebook。Facebook 咯，係啊，因為未見到。上次佢好幾次都係話冇，但係又有咯哦，喎，我見到咯喎，我見到啦已經。哦，嗯，見到啦，見到啦係咪？，live 咗，我見到你個名樣咯。係咯，因為我熄咗個熒光幕。等一陣先，我 share 下 PowerPoint 先，咁就應該會見到啦，係咪見到。？OK，我 好，PowerPoint 可唔可以 full screen 嘅？唔知。可以。好，咁我就打啲 message 去提啲人，咁你哋就自己如果手機有鈴聲就熄咗佢先啦，費事騷擾到係，嗯，即係嗯，或者校到最細聲係啦。咁你哋可以傾住好啊，偈先，因為冇咁快入嚟住，我都要提啲人入嚟係啊。哦，好，咁好，嗯，你哋講住嘢先，我都熄埋個咪先啊。好啊，好。我哋不過係咪錄緊嘅啦？應該已經。直播上緊咯，我冇錄，我冇錄，哦哦，因為嗯，錄低要花哦好多 memory。即係直播已經開始咗嘅，係啊，你因為睇手機見到直播開始咗，係，OK，嗯，係啊，好啊，咁我哋都算，我哋等啊，即係等其他人入嚟嘅時候，我哋就叫做慢慢開始啦。嗯，好我哋啊。慢慢開始。咁咧今日咧都係我哋香港專業塔羅協會咁啊，同大家做一個直播。咁我哋咧就通常每個月都會做一次啦。咁我哋就會有唔同嘅身心靈嘅主題嘅，即係除咗塔羅之外，因為有時可能學塔羅嘅朋友仔咧，都會對於其他嘅身心靈嘅項目都會好有興趣。咁咁啱我哋即係協會都人強馬壯嘅，咁我哋都有好多好多嘅成員。咁佢哋各自都有唔同嘅修行嘅，咁啊，我哋所以通常就會邀請翻佢哋嚟分享啦，甚至有啲就未必係我哋協會嘅成員添，有啲係可能係我哋協會嘅一啲會員，一啲高級會員，一啲同學仔，咁佢哋喺某一方面都好有研究心得嘅，咁所以咧佢哋都會邀請佢哋嚟分享。咁咧我哋今次咧就係呢個催眠嘅事嗱，我哋個 topic，咁咧催眠咧，我哋都有好多年歷史嘅，咁其實喺香港都發展咗好耐。咁我哋即係我諗都會有唔少嘅人第一次去諗學一個比較即係一個深入少少嘅療愈咧，都會諗到係咪應該要學催眠咧？特別而家講一啲改變潛意識咧，都幾多人講，即係佢都可能係一個好有用、好強大嘅一個工具咯。咁所以我哋咧有一個協會嘅成員咧，就係阿 Angela。咁佢之前咧都同我哋講過一啲神諭卡嘅分享過。咁阿卡西記錄都係由佢去分享。咁佢仲有另外一個即係獨門秘方，就係呢個催眠嘅治療。咁我哋今日邀請到阿 Angela 上嚟同我哋做個分享啦。咁我哋將係。時間交俾 Angela，你都可以介紹下自己呢個即係你做呢門點樣做，同埋你學咗幾耐啊？哦，係咁咧，其實我學咗幾年度啦，咁其實一路嗯都耐唔耐都會有幫一啲需要嘅個案去做催眠治療嘅。咁其實係我喺做嘅過程入邊咧，我自己都覺得催眠治療係幫到一啲即係好難去可能改變一啲潛意識嘅人啦，去可以做到一個改變一個深入嘅習慣啊咁樣樣咯。咁其實我覺得催眠咧對好多人嚟講咧，即係可能係比較，即係好多人都會，點樣，即係好似好模糊咁樣樣啦，或者甚至乎佢哋會覺得可能係好似睇電影咁，我會唔會唔知道係發生緊啲咩事啊？咁其實就唔係嘅。咁我一陣間可以慢慢咁講乜嘢叫做催眠治療嘅，係啦。嗯，咁我而家可好啊。咁以慢慢講。我哋都慢慢開始，雖然嗯觀眾好似未入嚟，不過呢個嗯，片我哋都會即係佢會完咗之後都會喺 Facebook 嗰度出現翻，咁所以可能之後嘅觀眾都會聽，咁所以我哋當講俾之後嘅觀眾聽先，咁一路等啊其他嘅觀眾慢慢入嚟咁咯。咁我哋可以睇下
即係乜嘢叫做催眠咧？個原理係點樣咧？係啦，咁其實咧喺第一頁你都見到啦，咁催眠治療咧其實係一種我哋係要大腦接受一啲提議嘅狀態啦。咁咩叫做提議咧？就係我哋英文講嘅 suggestions。咁個 suggestions 咧入邊咧就係嗰個 client 咧就會好似到催眠嘅時候咧，好似唔識得去判斷咁啦。咁主要咧佢就會係相信咧嗰個催眠治療師咧所有嘅指示嘅。咁所以咧，其實喺催眠嘅過程入邊咧，第一樣嘢要需要做嘅就係建立嗰個個案啦，同埋嗰個催眠治療師嗰個信任度。因為其實假如果嗰個個案咧，其實本身咧都唔相信呢一樣嘢，或者甚至乎佢可能嚟到嘅治療嘅時候係俾人被逼嘅，即係例如可能有啲小朋友本身佢唔想做嘅，咁但係咧家長叫佢嚟做，咁其實呢一樣嘢咧嗰個結果可能會爭少少，因為本身佢就唔想去做呢一樣嘢，所以基本上喺好重要嘅過程入邊都係需要嗰個按住咧個案去需要自己去願意去做呢一樣嘢咯，咁從而達到嗰個治療師啦同埋個案咧係有一種trust 嘅信任嘅，咁當治療嘅時候咧，咁嗰個催眠治療師就會同佢個案講一啲可能一啲你會見到啲乜嘢啊，你會聞到啲乜嘢啊，或者你甚至乎會好似觸摸到嘅感覺，所有嘅嘢咧，佢都會按照個催眠治療師一樣咧咁樣去睇到一啲嘢嘅。咁有時候咧，我哋會發現咧，即係好似喺現實世界入邊咧，你會直跳咗出去，去咗一個我哋稱之為一個叫做 belief in fantasy。咁個 fantasy 就係其實就係嗰個催眠治療師話俾你聽，出現一個乜嘢嘅狀態嘅時候咧，咁咧就會跟住個治療師去進入嗰個導入嘅過程入邊咯。咁其實咧喺呢個過程入邊咧，其實個案咧係必須要非常之專注啦，同埋收集個集中力嘅。咁所以有時候咧，有啲人會覺得係咪我唔需要去集中啊？我咪唔需要去專注啊？其實正正就相反，因為咧做催眠嘅過程入邊咧，嗰個案係必須要非常高度嘅集中專注，先至可以進入到催眠嘅狀態嘅。咁一般嚟講咧，嗯咁喺嗰個催眠治療嘅過程入邊咧，其實咧催眠前咧，我哋需要咧做一個叫做提議嘅能力測試啦。咁嗰個 suggestions test 咧就係我嚟做乜咧？咁就會俾個案知道咧自己咧點樣可以同自己個潛意識溝通。咁因為其實導入法咧係有好多種嘅，咁啊當然係個催眠治療師就會去做一啲 test 啦。咁而呢一個 test 咧，我覺得係即係其實係。有時咧，有啲催眠治療師會可能 skip 咗，會覺得我哋淨係做呢一個就得啦，或者所有嘅嘢都得啦。但係其實每一個個案咧，佢都有佢自己嘅唔同嘅方法去進入呢個催眠嘅狀態。咁如果當你做到呢個 test 之後咧，咁我哋咧就會相信個催眠治療師就會同你講，相信咧呢一個方式咧係令到你咧最容易咧同你嘅潛意識溝通。因為潛意識咧就係我哋進入到我哋催眠嘅一個好似一個門咁樣樣咯。呢個提議能力測試係一啲乜嘢嚟㗎？要寫 MC 問卷啦，定係你有啲問題問佢定點係啊。樣？係啊，咁其實嗰個能力測試咧，就會其中有一個方法咧，就係佢會俾一個好似靈擺俾你啦。咁如果學過啊，靈擺治療，佢有一個叫靈擺嘅物體，咁咧佢就會同你講咧，叫你拎住啦，然後咧去做一個去跟住你，譬如你係上下或者左右啊，咁你可唔可以跟住佢咁樣樣做咧？咁呢一個咧，即係當然同我哋靈擺治療唔同啦，咁但係都係用一個咁樣嘅方式。咁睇下咧，你係咪可以用你嘅同你嘅大腦嘅個潛意識咧，可以做得到呢一樣嘢嘅。咁另外咧有一個提議咧，就會係叫你可能去手握住一樣嘢啦，然後叫你去觀想或者去幻想睇下你究竟睇唔睇到治療師同你講嘅一啲嘢，然後去叫你聽住佢把聲去集中注意力，叫你好大力好大力咁樣樣去做一啲嘢。咁如果咧呢一樣嘢佢做得到嘅話，咁我哋就會知道原來咧你咧都係好容易咧可以被催眠嘅，用呢一個方式咁樣諸如此類嘅嘢咯。嗯。哦，咁但係如果佢過程中發現佢個想像力冇咁足夠，個專注嗯。力到一半半，咁佢就哎呀成日我做緊乜嘢？咁係咪就唔
係唔適合去做呢件事咧？其實都唔會嘅，因為咧，其實總會後有一個咧個提議咧，佢係會做得到嘅。即係可能有一啲人咧要用比較權威式嘅，咩叫權威式咧？就可能佢會係比較大聲啲去叫佢 order 佢去做嘢啦。咁原來咧呢個個案咧係必須要係咁做嘅。咁我哋就知道原來咧我就會稍後咧陣間就會用一個咁樣嘅導入法俾你嘅。但係假如咧佢係個提議係比較即係可能溫和啲啊，或者佢可能好容易就可以望到或者聽到，甚至乎會睇到一啲嘢嘅時候，咁我哋就會用另外一個方式咯。咁所以嗰個提議嗰個 test 係非常之重要嘅原因係因為，假如冇做呢個 test 嘅話，咁可能就會係未必一陣間嘅導入法咧，會令到嗰個案容易進入一個催眠嘅狀態。哦，明白。咁佢咧點樣去影響我哋個腦同潛意識嘅呢個催眠？係啦，咁咧點樣去影響個潛意識咧？咁我哋可以睇下咧下一頁嘅。嗯嗯，咁咧其實咧點樣影響個潛意識咧？咁我哋其實咧就會係專注咧做完嗰個提議之後咧，我哋中間咧就會做好多俾一啲 suggestions 佢啦。咁 suggestions 就係提議入咗去嗰個催眠嘅過程入邊咧，然後等佢放鬆啦，咁等佢嗰個潛意識慢慢打開，就好似我哋平時，因為我哋平時咧生活嘅時候個意識狀態非常之強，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個大腦非常之活躍。咁當我哋去到催眠嘅時候咧，其實我個大腦冇咁活躍咧，個潛意識就會打開啦，咁跟住我哋就會接受一啲提議，係啦，咁嗰個提議咧就會當然係根據之前同個案傾咗，或者佢要啲乜嘢嘅，佢想係做一個咩嘅目標咧咁樣樣。咁例如啦，有好多範疇係可以應用到嘅，例如係壓力啦，或者焦慮啦。咁又甚至乎有啲麻醉嘅止痛啦，寵物或者親人離世啦，體重管理啦，體重管理咧就唔一定係減肥嘅，可能有啲人係想增肥嘅，係啦。咁情商啦，即係可能分咗手啦，好傷心啦，我冇辦法忘記呢一個人啦，咁樣樣前世催眠啦，甚至乎係戒煙都可以做得到嘅。咁嗰個過程入邊咧，我哋可以再慢慢睇下一頁嘅。好啊，好啊。咁如果你有啲咩問題，你都可以問我。係有冇話大概做幾多次？即係譬如我知嗱，唔開心去做都好正常，同埋壓力太大啊，或者實現一啲願望，同即係一般冥想可能都有啲相似，但係特別見到有得減肥喎，有得戒煙喎，呢啲都幾 practical。即係譬如我真係食煙啊咁樣，咁要大概做幾多次會有效咧？其實每一個人都會唔同嘅，但係或者我特別講某一啲比較要長少少時間啦。咁譬如係體重管理啦，即係減肥嗰啲啦，同埋係戒煙咧，呢啲係因為係要一路咁樣去keep track 住個案啦。咁大概其實以我嘅經驗咧，其實5、6次，基本上6次其實已經做得到㗎啦。係啊，即係好明顯，你會見到可能頭一個星期咧就會係頭一個月應該係會每個禮拜都見啦，即係可能一個星期見一次，下個星期又再同你見一次，係啦，再下個星期就睇情況。如果見到你原來你都可以自己控制得到咯，我哋可以隔一個星期先至再見咁樣咯。咁如是者其實大概6次咧，基本上咧都會見到好明顯嘅改善。咁其他嗰啲咧，譬如壓力、焦慮啊嗰啲咧，基本上可能2、3次就已經做得到咯。咁我覺得情商都係啦。咁前世催眠咧就比較簡單，因為前世催眠咧其實可能有啲人只不過係想睇下，即係叫做好奇啦。咁我想我自己親身去睇下嘅咁樣。咁其實呢啲係嗰個 experience，其實可能1、2次基本上已經做到，除非你話我想入到去，我想係做一啲嘢嘅咁，但係就比較少啲咯，係啊。咁都聽到幾快喎，即係其實即係我當每個禮拜見一次，一個月鬆啲，咁就可以將一個壞習慣你可以打散佢咯。即係係咪我諗都唔敢講係咪可以永久嘅，因為都睇翻你自己之後有冇其他誘因令你又食翻或者食嘢食多咗，又或者食翻煙嘅。但起碼你可以截停咗嗰個心癮先，係咪？可唔可以咁講？都可以咁講嘅，但係以我經驗就比較少人會翻轉頭，因為其實佢催眠嗰個
目的咧就係改變咗你嗰個潛意識嘛。咁你個潛意識唔會突然之間又翻轉頭，因為佢已經落入咗，即係好似我哋叫做食咗藥，即係我已經知道原來咧呢一樣嘢咧對我嚟講咧係會致肥嘅。我一見到呢啲嘢咧，我就覺得好似毒藥咁啊！呢個咁嘅潛意識，即係我哋落咗嘅 suggestions 咧，佢係一路都會記咗喺個腦入邊。每當佢就算翻去自己嘅現實世界入邊咧，佢每見到一樣嘢，佢都會覺得，咦，我記得呢一樣嘢係唔可以食嘅喎咁。但係可能你問佢嘅時候，佢未必會好實在講俾你聽點解我會咁樣感覺咯。個原因就係因為其實嗰個習慣咧已經改變咗，佢唔會翻轉頭咁樣樣，係啦。哦，哇！所以呢個都牽涉到要信任翻催眠師，即係都會擔心咁樣有時，有時，因為我都應該係可能第一次見催眠師，雖然催眠師有考好多證書啊，或者通過認證，但始終我哋人同人之間都會擔心啊，即係你會唔會對我做啲乜嘢，或者我自己嘅俾人操控咁樣，你即係會唔會有呢個？係啊。係啊，咁其實咧就依度講咗咧，咁你都會講，其實咧好多人都會擔心啦，咁會唔會我瞓咗咧起唔到身嘅？咁呢啲咧淨係其實係會喺睇戲嘅時候咧先會出現嘅，即係包括可能我以前未去接觸催眠嘅時候，我都會咁諗啦，即係覺得好似有個人揈嗰個鐘咧，跟住然後你就會醒唔到啦咁，咁其實唔會啦，咁因為咧其實嗰個案咧係有意識嘅，即係就好似你平時咧去睇戲咁啦，咁你有時睇戲。你都好投入去睇套戲，點解有啲人入咗戲院去睇一啲恐怖片嘅時候，哇！成個人好驚，咁原因就係因為佢好似入咗去嗰個戲入邊做咗嗰個角色咁樣樣咯。咁其實個感覺就好似佢同外邊嘅世界隔絕咗。咁但係你話係咪完全唔知道咧？唔會嘅，因為如果假如突然之間有人話俾你聽，哎呀走火警啊咁，佢可能有一下都會醒一醒，然後我話要走火警啊咁，其實個原理都係差唔多嘅啫。或者係舉多個例子咧，就係好似你搭車咁啦，搭一個長途車 road trip 咁樣啦，咁然後你坐喺架車入邊，你望住出邊嗰個風景，咁其實你去到個目的地，我問翻你，你有冇你記唔記得你睇過啲乜啊？我唔記得嘅，但係咧我知道我睇咗一啲風景咯。咁嗰個時候咧，其實就好似我哋所講嘅trance 咗咁樣樣咯。咁你 trance 咗嘅時候，即係已經進入咗個催眠嘅。叫做低嘅狀態，咁你就唔會有嗰個意識咧咁清醒，即係應該話你唔係冇意識，但係只不過係將個意識咧調低咗，係啦。咁我哋咧就會進入一個比較催眠嘅狀態。但係因為催眠咧有分好多個 level，係啦，就唔係話一去咧就得一個 level，咁你有1、2、3、4、5，咁就睇翻咧你去到乜嘢嘅 level。咁但係一般咧，其實我哋做催眠嘅話咧，如果普通嘅催眠都係2、3就已經夠，除非你去到做到麻醉，即係甚至乎嗰人可能冇咗知覺嘅時候咧，咁咧咁都會有依啲嘅，咁但係我就冇做過，即係去到咁低啊。咁但係有依一樣嘢存在啦。咁其實嗰啲咧就真係完全佢係冇知覺噶啦，即係可能你拮佢一刀，可能佢都唔發覺係咁，或者佢冇一種痛嘅感覺。咁但係當然呢一啲嘅方法咧都可以有佢嘅利用嘅價值，即係或者佢治療嘅價值咁樣樣咯。係啦，咁樣佢其實同你自己冥想或者係發夢咁樣半夢半醒嗰個狀態係咪差唔多咧？我覺得有唔同嘅，因為咧，其實催眠，因為頭先都講啦，因為有好多個 level 啦，咁樣樣啦。咁如果冥想嘅話咧，你只係會有一個 level，就係你係黑埋隻眼啦，咁然後你就自己都係可能高度集中，或者甚至乎其實嗰啲人都未必集中得到嘅。好多時以我所知啊嚇，可能有啲人瞓咗足覺添，同埋佢唔會有 suggestions 入嚟咯。咁所以其實個方式咧就係冥想就比較，我覺得係你自己比較 inner voice 就聽自己，等自己平靜落嚟嘅。咁呢一下咧，平靜嗰一下咧，我覺得係你同催眠咧係會有啲相同嘅。咁但係其後嗰啲嘢咧，就其實唔會一樣，因為佢唔會幫到你去改變一啲習慣啦，佢係純粹幫你個人平靜咗嘅。咁所以其實兩者咧係唔一樣咯，因為始終你冥想係你自己同自己冥想㗎嘛，或者就算你出去參加嗰啲咩頌缽啊，咁佢可能都係講一啲其他嘅嘢，但佢唔會令到你去改變一啲習慣啊，或者甚至乎會令到你冇咁唔開心。你唔會可能你一起身嘅時候，你又會翻嚟咯嗰種感覺，即係例如可能情傷啊、分手啊咁嗰啲都會係翻到咁樣樣。所以都好深層，即係催眠可以處理好多好深層
嘅情緒啊、壓力啊同埋問題，係啊，係啊，係啊，即係都係一個，即係佢同嗰個精神，即係叫做睇心理醫生或者睇精神科嗰邊有冇啲拉褦或者有咩唔同嘅？其實就精神科，如果你睇精神科，咁睇醫生就因為要食藥啦。咁但係催眠嗯咧就冇藥食噶嘛，係咪？咁催眠其實嗯佢有藥食嘅，個藥就係你嘅 suggestions 咯，就係每一次個催眠治療師同你講，哦，你翻去咧就要做一個自我催眠啊。咁所以咧，我哋都會每一次做，我哋一陣間都會輕輕講晒成個比較流暢即係長嘅過程啦。咁其實嗯每一次嗰個案咧，做完一次嘅見面諮詢之後咧，催眠咗個催眠治療師催眠咗佢之後咧，佢醒翻之後咧，個催眠治療師咧都會俾一個 script 俾佢，同埋教嗰個個案咧翻去自己去做自我催眠。嗰個自我催眠咧，其實就係等於你平時咧睇醫生咧食藥一樣，但係你就要自己翻去食呢一個藥咯，就自己去做自我催眠咁樣樣，係啦。咁嗰個自我啊催眠就令到你咧。就點解要做自我催眠咧？就令到你不斷咁保持住啊！我要記得咧，我自己係咁啦。咁其實基本上咧，我都會要求咧嗰個個案咧，每一次做完咧都要 message 我話佢聽，話我聽做完啦咁樣。咁我平時就係咁嘅，即係我知道出邊有啲人唔會咁啦。咁但係我都希望個 client 咧係真係做到有個成果喺度咯。咁大概一個星期嗯啦，我都會要求佢可能做起碼最少3次。咁然後第二次會面嘅時候，我會問翻佢啦，啊你做咗幾多次啊？咁樣樣係啦，咁大家再去 哦 review 翻嗰個過程，然後再去改第二次嘅嗰個提議有啲咩改變咁樣樣啦，係啦，哦，咁所以就係咯，即係呢個都係一個 treatment 啊，其實，所以就嗯。如果係咪話如果即係食緊精神科嘅藥物就唔建議做呢個 treatment？係啊係啊，因為咧點解咧？因為有啲人咧，可能有啲個案，佢可能本身係精神分裂啊，咁或者甚至乎有一啲精神科嘅藥物啊，咁佢食緊嘅時候咧，可能都唔係太適合嘅。個原因係因為當你做咗催眠治療，完全放鬆入咗潛意識嘅狀態，可能有一啲嘢咧會走咗出嚟嘅。咁而呢一樣嘢咧，可能會令到個個案咧有啲情緒上嘅起伏啦。或者可能有時會有啲波動啦，咁呢啲 case 咧，通常都唔係太建議去做呢個催眠治療咁樣咯。咁甚至乎有啲人可能係有啲好難高度集中啦，咁佢都會唔係好適合做催眠治療，因為頭先講咗咧，其實催眠治療係要非常之高度集中嘅。咁假如你係可能唔係咁高度集中嘅話咧，咁譬如可能智力係有少少障礙嘅話咧，咁其實嗰啲呢個案咧都唔適合做催眠治療嘅，哦，係咯，咁所以就係呢個都要到，即係如果有咩唔明啊，成都要諮詢翻催眠師，即係我應唔應該做呢個 係 treatment？啊，始終佢唔係一個話咩冥想啊，或者去綜嗯，合嘅治係啊，係療啊，即啊，係嗰種比較輕鬆啲，呢個深層次同埋係好 deep 啊嗯，去到，所以其我哋都實。要認真啲看待呢個 treatment。係啊，即係其實每次做之前，我哋都會有一份咧叫做問卷啦，俾個 client 去填嗯翻佢嘅個人資料。當然所有個人資料咧都係絕對保密啦。咁個人嗯資料入邊其實嗰啲 questionnaire 入邊都會有問翻嗰個案啊，你有冇食緊精神科藥物啊，或者本身有冇呢啲咁嘅病啊？咁我哋都會睇翻。咁如果睇完之後，其實原來發現咧個案咧係唔適合嘅，咁我哋都要其實都唔可以繼續去進行。因為其實做催眠治療咧，其實係非常之嚴謹啦，同埋要非常之安全嘅。因為咧曾經咧我都聽過有啲 case 咧係可能佢唔係太 experience 啦，咁然後幫個案做咗催眠治療之後咧，係發現咧個案突然之間有其他嘅嘢走咗出嚟，而嗰個催眠治療師可能佢唔識得去 handle。咁咧就會就要 call 白車噶啦，因為其實你唔會知道嗰個案有啲乜嘢嘢係會走咗出嚟，而如果你唔係好 experience 嘅話咧，你未必 handle 到成個嗰個環境啊，咁個案咧就會一路係咁樣自己 suffer 落去，咁所以其實咧係要好安全咯。哦，有個觀眾問有啲乜嘢會走咗出嚟？
其實係佢自己嘅好底層嘅情緒咧。如果我比喻講，就好似你打開咗個 Pandora box 咁樣樣咯。咁我譬如有一啲我曾經試過之前睇過有啲 case 啦，咁佢就會係你唔知道哦，原來咧佢係冇試過哦，原來佢冇試過催眠治療。咁然後咧佢咧而自己咧本身咧有一啲好深層次嘅問題咧，佢冇講出嚟嘅，即係可能佢或者我唔知佢係冇講啦，定係佢自己都唔知道啊。咁然後咧，到佢做催眠治療嘅時候咧，佢就會突然之間可能會有啲好似自己呼吸有啲好似困難咁樣樣啦。咁但係基本上呢啲咧情況係比較少發生嘅，係啦。咁但係當然個 case 唔喺我嗰度啦，即係我都係喺聽其他人咁講。嗯咁但係咧，依啲 case 咧，嗰個治療師咧要好有 experience，咁佢會做到一啲可以令到個案即刻去 calm down 翻咁樣樣咯。咁但係都係嗰句咧，即係你自己要明白你自己，咦你會唔會係本身係有少少啊？譬如你有 depression，你可以講出嚟嘅嚇，大家可以知，因為 depression 其實都好多人都有嘅，但係去到乜嘢嘅程度咧都要知道咯。所以我講就係催眠治療係唔可以亂咁去做咯。咁睇下你，同埋睇下你係做啲乜嘢嘅治療咯。嗯，哦，咁我哋都睇下咧，成個催眠其實大概係點樣做嘅一個流程，都可以去係啦，了解下。係啦。咁我哋可以去下一頁啦。嗯。咁其實咧，雖然頭先我咁樣講咗一啲例子啦，比較 extreme 啲嘅啦，但係其實咧催眠都係非常之安全嘅，係啦，因為都係嗰句啦，其實嗰個催眠治療師咧會同你，譬如我會同個 client 講，講得非常之清楚啦，同埋每一個步驟咧係會俾你知道嘅，係啦，咁所以個案咧係有意識嘅，咁下邊咧就係一個治療嘅過程。咁喺第一次會面嘅時候咧，通常我都會有一個15分鐘嘅免費嘅面談啦，可以係電話入邊啦，或者係可能佢想FaceTime，其實我都冇問題嘅，係啦。咁其實係個原意咧，係就係想俾個案咧，去知道咧乜嘢叫做催眠啦，同埋俾我了解咧究竟點解佢想去做催眠治療嘅。係啦，咁簡單啲嚟講咧。咁其實頭先就講咗嗰個 test 啦，咁嗰個我哋就會第一次見面就會同個案做一個叫做嗰個 suggestions test 啦，咁跟住然後咧就會知道呢個 test 咧係點樣同個案咧個潛意識溝通咧最有效嘅方法嘅。咪住先，唔好意思，Angela，因為咧嗯好難得突然間爆升我哋個人數去到18個，係咪？頭先一路都係單位數字，咁由於喺呢個時間咁人多咧，係為咗保持住啲觀眾喺度咧，係啦，我哋不如即時做咗個抽獎先。咁一陣間咧，阿 Christina 會幫手咧。咁因為你都記得係咪我講到第二個 step 係咪講到個 test 係乜嘢咁樣？係19個啊，而家19個啦已經。好啦，咁我哋快啲做抽獎先，好多心心唔知邊個俾啊。好跟住落嚟咧，就邀請咧喺直播間嘅朋友啦，唔知係18、9個嘅朋友啊。咁咧請你哋咧即刻打你個名啊！咁打你個名咧就可以參加我哋嘅抽獎咯喎。咁記住要留住喺直播間咧打你個名先得嚇，say 個 hi 係冇得抽獎。下次係啦，打你個名嚇，打你個名，我哋會輸入喺我哋嗰個 Wheel of Names 嗰個 website 嗰度幫你做個即時嘅抽獎。係啦，咁你哋每人就只能夠打一次名啊。OK，係啦，我見到 Karen 啊，大家係啦，咁然之後一陣間咧就係邊個留喺直播間嘅朋友咧就有機會抽獎啦。咁今日咧非常之慷慨咧，多謝Angela 咧就會送出2份咁多啊，係價值980蚊咁高價值嘅呢一個嘅40分鐘嘅催眠 section 啦，非常之即係正嘅呢個。等一陣我而家即刻打佢哋啲名先，係啊。咁咧由於係啦，即係我哋未去到話非常之多人，所以其實抽中嘅機會率咧係非常之高嘅，所以大家快啲打名啦。嗱，咁打完名，我哋一陣間咧就會係抽獎啦。咁記住留喺直播間喎。你留喺直播間嘅同時咧，我哋亦都會係即係抽中咗邊位咧，就會係嗌你哋個名啦。咁你哋咧就必須係要我哋數20秒係嘛？Christina 嘅好似係20秒。 20下咧就係要係
出現嘅嚇，即係即刻 say 個 hi 啊，或者嗌翻你個名啊，咁我哋就先會送個抽獎禮物。如果你咧係例如你而家掟個名出嚟，但係一陣間我哋抽你嗰陣時咧，你唔出現喎，你冇喺度喎，咁就個禮物就會送俾其他人㗎啦。咁今日嘅禮物咧都係好豐富嘅，除咗有2份Angela 送出嘅980蚊嘅催眠40分鐘體驗之外咧，亦都有 Christina 嘅占卜啦，Christina 嘅魔法蠟燭係咪啊？係靈氣魔法蠟燭。係啦嘅現金券啦，咁另外咧亦都有我哋協會嘅50蚊同埋100蚊嘅現金券可以參加我哋嚟緊4月13號嗰個東西占卜嘅活動或者係入會嘅，係啦，咁所以咧而家咧我哋繼續睇到啲朋友仔咧係留名嘅，我睇下而家有幾多人先，1、2、3、4、5個啫嚇，咁啊人數未夠多嚇，咁我哋等緊啲人留名嘅時候咧，我會一路留意住嘅。咁你哋可以留咗個 Vicky、Patrick 嚇、Vinny 等陣啊。Patrick，我先啊，跟住係 Vinny 係嘛？我睇下我睇下有冇睇漏先。Angel 我留咗 Skinny，原來都好多喎，頭先我睇漏咗。仲有 Lance、Sarah 喎，睇下先啊。我睇下先，咁可能可以做到抽獎。Nancy、Sarah，跟住仲有邊個啊？睇下先嚇。Goldie 都有喎，Candice 都有喎。Goldie、Candice。好，我睇下有冇留先。Karen、Candice，數數啊，幫我數下先，有幾多人啊？而家打名嘅1、2、3、4、5、6、7、8、9、10、11、12、13、4、Sally、Vicky 等陣，Vicky 有冇？Vicky 打漏咗喎。跟住仲有邊個啊？係咪有15啊？等陣先，Sally 係嘛？Sally 我嚟打。好嗱，我先 share 咗個畫面先，停一停啊，等一陣啊，大家幫我對下，咁我哋可以抽獎嘅人數都夠多，等一陣。我先停止咗呢邊分享，我分享呢邊先，等我一陣嚇。係好啊。等先。點樣抽？等我陣。係有個螺，係有個幸運幸運輪轉，我見到係咪？好緊張喎。係啦，見到係咪啊？哇，好多人啊！好揾個人幫我對下有冇漏名啊？睇下先啊，我而家望望。先啊，Karen。係因為頭先我個次序有少少。睇唔到。係啊。Goldie。係因為我呢邊唔喐得住，係啊。有Edmund 啊，有位男士 Edmund。係 Edmund。係。跟住等陣先。係。哇，好多人啊！咁先突然間。係。上次冇咁多。仲有個叫 Skindy 嘅，Skindy。SKINDY。SKINDY。打錯。DY。好，應該齊啦係嘛？跟住咧，逐個對先啊。Angel 有冇啊？Angel 啊，仲有。原來咁多，哇，好多。Angel，跟住 Winnie、Patrick 有冇？Patrick 有。Patrick 有。Debbie、Sally 有嘅。Winnie 都有嘅。係啦，咁應該齊啦，對咗一轉。哇，好啦，而家開始抽獎啦，咁多。好緊張。好緊張。Samuel，加多個 Samuel，係啱嘅 Samuel。OK。係。可能大家對 Angela 個禮物好有興趣，睇下邊個好彩啦。因為咧抽6份禮物咧有2個機會係 Angela 嘅 ，OK，咁啊睇下呢班人入邊有邊個有機會啦。哇，好玩啦 ，OK。好運。好咁首先咧第一份嘅禮物咧，跟翻我個 list 先，等一陣啊。第一份禮物係 Christina 嘅，等下跟翻，等一陣。第一份禮物係免費線上塔羅占卜一題 ，Christina。好啦，咁而家我哋嚟幸運大抽獎啦，喂，嗌自己個名啦，大家。Lucky，OK，睇下先。
Sally，好好 ，Sally，Sally，恭喜晒嗯，啦！Sally，請你咧就係阿 Christina 幫手嗌20下，睇下佢會出現翻。好啊好啊，係啦，二十、就十係啦，九、18、係啦，十七、16、15、14、13、嗯，12、誒11、10、9、8。咦，阿 Jenny，你而家得咗一個獎，即係免費占卜同揾我占卜一次，咁啊，快啲係咪？誒出認領啦！現咗啦，咦，OK 啦，出出現咗，現咗啦，我出現係啦咗啦，OK，咁好啦，，OK 啦，等下先，我要揾張紙 mark 低先，等一陣，係，嗯。唔好意思啊，唔記得咗揾張紙先，係。哦，唔使啦，我掹，我用電腦掹，電哦，你我用話喺個，電腦咪？哦，好，咁啊，交係啊，俾你啊我用電腦。先啊，好好好，好啊，我哦，你掹，幫我買我掹，禮物啊，OK，好好，唔該，係啊，好，係，好，跟住第二份禮物就係 Christina 嘅咩啊？靈氣魔法蠟靈氣蠟燭，係啦，靈氣魔法蠟燭， 50蚊，現金嘅原價250蚊，可以嗯嗯，用可以減50蚊嘅，就揾係啦，阿 Christina 搞呢個靈氣魔嗯法蠟燭。OK，好，我哋嚟轉嗯，咯，轉，睇邊個 lucky 啦！哇，恭喜晒 Nancy，哇，恭喜晒，恭喜晒 數20 Nancy，我哋下，數20秒啦，咁啊 係啊，Nancy 你可以去揾翻我去做呢個靈氣魔法蠟燭，做一個幫助你嘅願望提升加強能力，數20秒先，20、19、18、17、16、15、14、13，咦到咗，係應該係嘅，雖然個可唔可以名有啲打自己個？錯，係啊，因為你個 係係 Facebook 名唔一樣啊，請你打翻自己個名。係啦係啦，係咪 Nancy 啊？Nancy，你打個 emoji 可唔可以打翻你自己個名啊？認領翻。OK，好好好，好，好跟住啊好啊，就係第二個係 Nancy 嚇，好，跟住第三個禮物係咩啊？就係哇，就係 Angela，價值980蚊，我睇下邊個好彩啦，係啦，就記住要同阿 Angela 預約下。嗯，咁認領禮物嘅朋友再嚟多次嚇，咁我哋咧亦都係因為我哋咧通常就喺 Facebook group 嗰度宣傳直播嘅，咁所以我相信咧你哋係可以喺翻 Facebook group 嗰度揾翻即係提出翻啦，我哋要揾邊位嘅，即係例如 Christina 啦、Angela 啦，或者揾我啦，就係去認領翻禮物啦。又或者你哋記得 like 我哋協會嘅專頁咧 Facebook 咧，你都可以 inbox 我哋協會揾翻我哋嘅。咁到時我哋會俾翻聯絡資料你㗎啦。因為大部分咧，如果你係會員群組或者塔羅學生群組咧，咁你都係即係有機會係即係我哋嘅主持咧，都係喺入邊嘅，係啦。否則嘅話，你總之 inbox 我哋協會或者係揾翻我啦，係啦，揾到我 contact 就得㗎啦。OK，好，咁我哋嚟轉啦。哇，Angela 980蚊出面睇邊個中先？耶、咦，Vicky，恭喜晒 嗯 Vicky，好嘢，Vicky，我有980蚊係免費嘅價值，呢個980蚊嘅40分鐘催眠 session 係需係要同 Angela 去預約翻嘅。係好啦，咁啊數嗯，20下，我好，哋數20好，秒啦，恭喜晒，咁我就數20秒啦，恭喜晒，20，20、19、咦，出18，咗嚟咯已經，哇，已經出咗2秒，嚟好快啊，啦，係啦，OK，好，咁就係阿 咁我哋啊 Vicky，恭喜晒阿 Vicky 嗯。啦，我哋仲有一個 quota 就係揾啊 Angela 去做翻催眠，咁係啦，啊跟住後尾仲有非常兩份之大，係冇錯，跟住最尾仲有兩份協會禮物嘅，唔好走住啊，OK？好，嚟，睇下邊個中 Angela 嘅40分鐘催眠 section。哇，Evan，恭喜晒你啦，Evan，快啲出現啦，Evan，嗯，係啦，好，我哋數20秒，冇錯，都係 Vicky，好，20、19、18、17、16、15，Edwin 就得到呢個催眠，可以快啲出嚟認領啦。係啦，如果唔係我哋會14、再俾第二個抽噶啦，係啦，如果你係啦，冇留喺直播間嘅13、話，係12、11、10、
不過應該有喎，我見人數係冇跌嘅，所以應該係即係有喺度嘅話，應該唔九知喎，唔知喎，可能係咯，八七，七，總之哎冇打名呀七咯就，哎呀，可能喎，就冇啦，要俾下一個，係啦，係啦係啦，要係六俾下一個啦，係啦，五，六，哇就嚟冇，快啲啊！大唉，出啦出啦，獎嚟呢個，快啲哇，啊！終於出現好啦，，OK 好 OK，啊，爭啲俾咗第二個，係啊，好啦，下一個記係係，住要不過係係啦，及時出現，不過都恭喜晒 Edwin，即係攞到呢個大獎咁啊，揾翻 Angela 去做呢個 treatment，係啊，恭喜咁我哋晒！就下恭喜晒，咁我好。哋下一份就落到我哋協會嘅啲禮物啦。冇錯，協會禮物嘅，咁就係嗯50蚊係咪？應該係嘛？我記得係，睇嗯，下先，係我睇翻個資料先。50蚊係啦，可以用嚟入會或者係 join 我哋嘅嚟緊嘅活動嘅。OK，嗯，好嚟咯喎，睇下邊個會中協會嘅50蚊 coupon 啦。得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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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Kenneth，Kenneth，嗯恭喜晒，你係可，Candice，以係啦，中咗我哋塔羅協會嘅50蚊嘅 coupon 啦，用嚟入會用嘅，咁亦都可以係join 我哋4月13號嘅活動啦，或者之後嘅活動都得嘅，咁你就問我認領翻啦，係啦，咁啊記住喺限期之前用翻啦，咁樣就 Kenneth 嗯係咪嗌20出秒啊？咗嚟啦，出咗嚟，出咗嚟，哦出，OK，咗，哦，咁唔使嗌啦，已經，OK，太大家係好太好啦，好努力。專注咁樣睇住呢個抽獎，逢親抽獎大家好開心。好啦，最後一份咧，哇，100蚊嘅禮物係協會嘅活動或者係入會嘅。好，我哋睇下邊個中啊，邊個幸運兒啦。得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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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得 Winnie，Winnie，恭喜晒！ Winnie，係啦，Winnie，好啦，恭喜晒，請你出現啦，就係攞呢個入100蚊嘅會員嘅，即係或者係活嗯，動嘅 coupon，係啦。咁我哋數翻廿秒，20、19、18、17、16、15、14、13、12、11、10、9、8、咦7，唔見咗咦？，Winnie，你要快啲出嚟認領喎！我係啦，哋得到我哋嘅我哋嘅100蚊現咦，金呢個出咗嚟啦，出咗，OK，好啊，因為我發現大家啲Facebook 名同埋寫嘅名都有啲，所以我都會照 都唔 mark 同。翻你嘅 Facebook 名喺我哋自己個 group 度。咁啊，到時總之你要認領就都要講翻你係邊位，跟住就去認領翻個禮物咯。咁我哋嘅抽獎就係咪差唔多啦？係啊，係啦，係啦，係啦，就到時嗌翻你個名啦，同埋群組或者 inbox 我哋嘅。好，咁我哋繼續啦係喎。嗱，咁由於今日嘅人數突然間爆升得好犀利啦，咁我哋亦都睇下大家主持講嘅問題去到幾耐啦。咁如果大家不如咁啦，臨完之前咧，即係10點半前左右啦。咁如果人數 keep 住喺16個以上咧，我哋睇下會唔會但我唔知 Angela 願唔願意啊，即係送多單禮物咁樣哦，可以啊，可唔可以啊？辛苦你咯，Angela 要做唔辛苦，OK。Tina 都可以送多次係咪？OK，係啊係啊，可以可以，係咁一樣啦，六份禮物啦。咁所以大家話19個而家見到喺個直播間，一聽到你講禮物就即刻問。係好興奮大家。好啦，咁我哋繼續去之前咧有人問問題啊，我見到頭先係啊係啊，可能答咗先。係首先有一個有個 Karen 問占卜問題係啦係啦，嘅喺抽獎前係啦，咁啊係啊 Karen 係係 Karen，如果你仲留喺直播間，請你將你嘅占卜問題清晰咁講出嚟。講翻個背景，例如你係問感情，會唔會係有對象定單身？而家咩狀況？想知乜嘢？咁如果你係問工作，咁係想問而家份工啦、轉工啦，同埋大約少少背景資料嘅。
咁越清晰準確度越高嘅。咁一陣間如果阿 Karen 會喺度做占卜嘅話，睇下Christina 方便做一次占卜先，好唔好？好啊，好啊，好啊，可以啊，可以。咁然之後有需要就下一 round 就係 Angela。咁另外咧有位子賢嘅朋友咧就問阿卡西記錄需要催眠喎。咁 Angela 應該答到啲問題，因為阿卡西都係你嘅強項，我知道。哦哦，嗯阿卡西記錄就唔使催眠嘅，因為阿卡西記錄同催眠係兩樣唔同嘅嘢嚟嘅，係啦。咁阿卡西記錄本身都係如果我唔知你理唔理解阿卡西記錄，都係關於一啲過去嘅經歷啦，就好似前世嘅嘢啦。咁但係講緊嘅嘢都係一啲可能你需要問一啲問題，然後透過你嘅 high self 或者你嘅 master 去講翻個答案俾你聽嘅。但係催眠治療就完全係兩樣嘢嚟，因為催眠治療如果你係做前世催眠嘅話咧，其實你入到去嘅時候，你會睇到可能自己當時係一個乜嘢嘅角色啦。咁然後咧，你透過催眠，可能你催眠治療師同你講話，哦，你過去結束今生嘅時候，你會得着咗啲乜嘢嘢咧？即係 in general 就係咁咯。但係阿卡西記錄就你可以不斷咁去發問問題，咁所以完全係兩個唔同嘅系統嚟嘅。好，嗯，咁阿 Karen 未出好啊。現，所以你咁我哋哋繼續講翻啦，係咪直播有20人啊，而家好耐未先？過有2字頭。係咁啊，Angela 繼續講啦，繼續講。係催眠過程，我哋好快由頭講起咯，因為頭先中斷咗，咁我哋由好好好頭先講咗少少先，咁樣係。嗯。係啦，咁頭先嗯講到咧，開頭就會有一個面談啦。咁通常有個案嚟到，我都會解釋下啦，然後就會了解下個背景嘅。咁喺嗰15分鐘都係免費嘅。咁其後就係當然係收費啦。咁通常頭先都講咗啦，開頭就會接受一啲嘅提議啦。咁就 P.S. 我哋簡稱叫 P.S.T test。咁就係接受提議。個原目的咧就係想知道咧，究竟個個案咧用乜嘢嘅導入法咧，會令到咧佢可以容易同佢嘅潛意識溝通。係啦，咁平時因為我哋喺一個意識狀態好強，咁我哋潛意識咧就係用我嚟打開啦，然後接受提議嘅。咁喺個過程入邊咧，其實喺佢清醒嘅時候咧，我都會同個案講咧，就會玩一個好似一個小遊戲咁啦，就會叫佢咧去建立一個自己嘅安全屋。咁呢個安全屋點解要建立咧？就係因為喺催眠嘅過程入邊，如果發生任何嘅突發嘅情況啦，例如嗰個個案可能去到一個狀態，佢突然之間好激動啦，或者係可能情緒唔係好穩定嘅時候，我就會咧用個聲音咧同佢講話，叫佢翻去呢一個安全屋。呢個安全屋咧係必須咧令佢咧，因為係佢自己 create 出嚟噶嘛，即係話咩叫安全屋？就係佢會覺得好安全同好舒服嘅。咁可能你會問啦，咁我應該係 create 一啲乜嘢嘅安全屋啊？其實安全屋咧唔係一定係一間屋嘅，有機會可以係一個環境啦，可能一個狀態啦。咁甚至乎可能係我有試過有個客咧，就有個案就同我講話，我冇一間屋嘅，我其實係想係一個草地入邊啦，然後咧有棵樹啦，然後我就會叫佢形容得好清晰嘅。咁當佢每一個形容嘅詞案入邊咧，其實我都一定咧會一路咁樣 mark 低嘅。個原因就係咧，你點樣去形容嗰間屋咧？我一陣間就會帶你去感受翻你一陣間去嗰間屋度嘅。所以其實依間安全屋咧，喺你催眠嘅過程入邊咧，進入催眠嘅時候咧，你都係會入到去呢一間屋入邊嘅。所以其實我自己覺得都係幾得意嘅，因為你自己可以去翻一間你自己幻想嘅屋，而嗰間屋咧，你會覺得好似好真實咁樣樣咯。咁當你進入催眠嘅過程入邊咧，其實只係需要咧集中精神咁去聽個治療聲嘅聲音啦，咁然後咧就慢慢咁進入呢個催眠嘅狀態，就係咁樣啦。咁當然喺過程嘅最後都會醒翻嘅時候咧，咁嗰個催眠治療師咧都會叫你叫個個案咧去做一個自我催眠，就係頭先我所講嘅咧翻去好似醫生開藥俾你食咁，咁嗰個藥咧其實就只不過係一段 script 嚟嘅啫，係啦。咁我呢停一停咧，幫阿 Karen 睇一睇個題目先，因為佢問占卜，跟住亦都有觀眾問 Angela 一啲催眠問題。不過我睇完占卜就再由阿 Angela 答先。咁我就處理阿 Karen 嗰個問題啦。咁就同另一半一齊要5年底分開咗，咁啊想睇下嗰個對方點諗啊，復合咁樣。不過我哋因為而家 online 睇就俾可能我哋都係簡單咁樣睇一睇，可能睇下對方個諗法，你個關係你哋去到邊個程度咧？你話是否能復合或者幾時復合呢啲，可能都可能話即係咁短時間內未必睇得好
好準確，又或者睇得好仔細，因為始終都係有各方面嘅因素。咁我就大概幫你睇下嗰個對方點樣諗，同埋你哋個關係嗰個情況咧。好，咁如果你而家都睇住個 mon 咧，你就一齊同我諗住呢條問題，跟住我就會幫你抽牌。佢先嗱，一陣間我使唔使 stop 咗我分享，你 show 啲牌定係唔需要？哦，都唔使，我就咁攞起得嘅。好好好。嗯，好，咁我都抽即係幫你睇下啦。咁呢個就係都個情況，即係你哋都好明顯會睇到咧，大家已經有大家嘅方向有啲唔同，即係大家想要嘅嘢係有啲唔同，同埋嗰個溝通咧都有啲問題，咁就都會發現一啲好多即係可能對互相都有唔同嘅情緒咧，就自己未必處理到，亦都期望對方會明白嘅，咁但係即係你有時好難噶嘛，唔明就唔明噶嘛，未必可以咁容易 carry 到對方嘅所有唔開心嘅嘢啊，或者食。咁可能你期望佢要俾到你嘅一啲情緒價值，或者調翻轉佢都期望，咁啊互相都唔係咁滿足到大家，然後大家都開始心都好攰啊，即係想去停止呢個關係，想去翻一個即係不如自己一個舒服啲，唔好再去損耗嘅一個關係。咁所以暫時都會有一個冷靜期，都會睇到，因為都有一個呢個塔咧，即係都會係有意味住大家都想退翻去一個即係比較想即係孤立翻自己嘅一個狀態，即係想唞一唞，即係暫時唔係一個好嘅時候要咁快去，即係如果要去諗法重新去建立溝通，唔係一個太好嘅時候，始終太多情緒即係可能關係都發生咗好多唔同嘅事情咧。咁就令到大家好想有一個冷靜嘅期嘅，咁亦都即係因為都抽到一個蛇嘅牌，都會意味住有一啲秘密嘅，即係一係佢一係你咧，都會有啲秘密，即係唔想俾對方知，就唔想去透露自己咁多嘢，咁所以其實呢段關係都會睇得係都有各方面嘅問題，信任問題咧，情緒即係冇辦法理解對方啦，唔想去讓步去俾情緒價值對方咧，即係會有呢啲情況而導致覺得好攰，好想退翻去自己一個嘅，咁所以暫時咧都未係一個好嘅時間再去點樣溝通，即係都要各咧處理翻自己嗰個情緒會好啲。有冇第三者？有冇？又冇第三者嗱。即係因為呢個但係你即係都會講翻，如果你抽到一個蛇嘅牌咧，都會有呢個嘅一個謊言啊，一個即係大家有啲唔誠實嘅情況出現嘅。咁所以嗱，呢個真係我都保留啊，呢個即係你話睇唔睇到第三者係咩嚟？你始終咁短咧，未必可以咁清楚。咁但係都會有呢個可能，呢個你都要去即係都其中一個諗法啦。因為始終你哋。反而個關係係多係你哋本身都有問題，咁然後就分開啦。咁你話係咪一定因為第三者佢衰嘅？即係你就未必係完全係因為呢個原因。咁所以你就可以去冇錯。如果有需要，可以 inbox 或者喺群組度問我哋Christina 嘅 contact，咁就可以深入再揾佢一對一嘅占卜啦。因為始終直播入邊唔可以講得太深入嘅，因為我哋仲有其他要講啦。咁啊，多謝阿 Karen。好啊，好啊。係啦，咁跟住就催眠嘅問題咧，就有幾個人問咗嘅。咁就睇下先啦。就有人問咧，催眠嘅時候可唔可以控制到客人有意識嘅程度大小？另外咧就係有人問催眠係唔係一定成功？咁啊 Angela 可以答翻。係啦，咁我見到你話催眠嗰個意識程度嘅大小咧，其實或者我將個問題轉換一下啦。咁其實即係問其實嗰個進入催眠嘅狀態夠唔夠深咯？因為你個意識嘅大小就係你清醒嘅狀態。咁其實係可以嘅，因為其實同埋係會睇翻究竟係需要係幾深入咯。因為其實有一啲 case 咧係唔需要去到好深層次嘅。
咁但係當然啦，你去到其實2、3其實都唔係話一啲好高嘅 level，即係可能甚至乎有一啲我哋叫1係最簡單啦，咁二其實都係好輕嘅。咁你話意識上其實佢都會有好強嘅即係都有意識嘅，咁但係就 tune down 咗。咁其實你話係咪可以控制係可以嘅，咁但係都係取決於嗰個 case 需唔需要係咁樣樣做咯，就唔係由個 client 去主導，我想個意識強啲，我想個意識弱啲，咁就唔係咁樣樣嘅，係啦。咁另咁咧，外就另話外催眠係咪一定成功？係啊，咁你催眠呢樣，因為一定成功咧，其實咧催眠咧就唔係得個催眠治療師去努力嘅，咁其實咧都係要個 client 咧自己咧有冇個心，即係或者有冇嗰個佢想有幾想去達成呢個目標啦。咁我哋一陣間都可以 share 一啲真實嘅個案啦。咁其實假如嗰個 client 頭先都講咗，如果佢係被逼去做呢個治療嘅，咁當然咧佢成功嘅機會率可能會比較低啲，因為其實本身佢有抗拒感。咁但係假如果個 client 係本身佢都好想去解決呢件事嘅，咁其實咧只要咧個催眠治療師咧，其實都係會同你一齊去合作啦，即係唔會係得你一個人去做呢件事嘅，咁基本上咧其實都係會成功咯。嗯，係，所以同埋嗰個催眠咧，我相信解決任何問題都唔會係一次 KO 嘅，因為始終佢係一個深層次嘅一啲問題啦。咁所以我都頭先有聽 Angela 講，譬如好似戒煙咁，就可能4至6次，咁可能減肥嗰啲都係。情緒負面情緒做一次就舒緩好多，但係都唔係話跟時，即係可能都要靠你自己嘅做。你點樣去做翻，同埋去慢慢去燒啦。咁所以都係要有一個過程，真係。係啊，咁我哋都想睇下，係咯，Angela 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有冇啲好特別嘅 case 係啊。可以啊，咁咧其實喺下一頁啦，咁又講一講關於一啲真實嘅個案，就係減肥啦。咁我相信點解我 pick 呢個 topic 咧？因為我覺得大家都會好有興趣，會知道呢一樣嘢啦。係啦，咁其實咧當時咧，咁佢有個個案叫 K 小姐啦，咁佢咧就好中意食啦。咁同時我覺得同好多人都一樣啦。但係我又好唔中意做運動喎。咁但係其實咧喺初嘅過程入邊咧，個案咧，我記得佢嚟到嘅時候，佢都同我講話，我都係半信半疑嘅啫，即係佢都俾我感覺到係半信半疑。但係咧，佢係你問我佢話係咪即係點解佢會過嚟做嘅原因咧？因為佢咧要嚟緊要參加一個屋企人嘅 wedding 啦，咁佢就唔想自己咁肥，係啦，咁佢就唔係話一啲我係想咧因為達到一個體重永久係咁嘅。咁但係咧，最後咧，我哋都係可以幫佢咧，即係或者我同佢一齊共同去努力啦。我會咁樣講嘅，係啦。咁大家咧都可以減重，超越咗佢嘅想像嘅。即係本來佢個目標係話，我55kg 嘅咋，但係我哋後尾係可以做到53.8咯。咁當然嗰個過程入邊咧，就唔係話一次半次咁樣樣啦。咁 total 都我計過係有6次嘅。係啦，咁6次入邊咧，每一次我哋都會去慢慢去改變佢嘅飲食同埋生活嘅習慣啦。咁所以喺第一個諮詢嘅時候咧，其實第一次咧比較着重咧嗰個諮詢咧，都會係了解下佢嘅起居飲食啦。我會問得好 detail 嘅嚇，甚至乎問埋佢平時你哋食啲乜嘢嘢啊？你會對運動啊係有咩感覺嘅咧？咁我會了解下呢啲咧，然後 drop 低翻嘅。咁個原因係因為喺我哋做suggestions 入邊咧，我哋會慢慢將佢呢一樣嘢嘅習慣去改變嘅。咁我可以分享多少少就係我記得喺佢初嘅時候咧，佢咧係呢個 case 係我記得都幾得意，因為佢喺做催眠嘅時候，因為佢實在太中意食嘢啦，咁所以佢做緊催眠嘅時候，我同佢講話張枱入邊有啲嘢食咧，佢個嘴基本上就已經喺度喐緊嘅啦。咁所以咧，其實佢就真係好中意食嘢。咁去到最後嘅時候咧，我記得最後嗰3、4次，其實佢已經咧見到啲嘢食咧，你會見到佢係冇反應咯，甚至乎係同之前嗰個狀態係好唔同。當然佢自己唔知道，因為佢自己係已經入咗催眠嘅狀態啦嘛。咁同埋你會問翻佢咧，佢會自己咧星期六咧會突然之間咧會去跑步嘅咯。咁佢從來咧佢係冇跑步嘅喎。
即係佢係從來都會覺得跑步呢一樣嘢對嚟講係好辛苦嘅，但係佢竟然咧係可以慢慢做。咁開頭我都會叫佢，可能你試下10分鐘，試下跟住每次加5分鐘，咁等佢有一個成功感喺度咯。咁就會 motivate 到個案，佢就會覺得啊，原來咧我都係可以做到嘅喎。咁所以呢啲咧，其實你問我頭先有個人問我會唔會成功啦？其實成唔成功咧係好睇你嗰個案，佢有冇心去改變呢一樣嘢。咁大家咧係去共同努力，就唔係去單向咁樣樣咯。係啦，咁呢個就係少少。因為其實特別呢個超重都有時同情緒有關，即係情緒有啲問題或者唔開心，咁都會食多咗，又做運動嗰啲意志力又唔夠，咁通常大家都係都會㗎，我覺得係啊係啊。係㗎。其實處理呢係啊。樣嘢。係啊，有好多原因咯，所以其實係嗰個諮詢入邊，其實都會了解咗嗰個案點解咁中意食嘢咯。因為有啲人可能佢好中意食嘢係因為佢有壓力，或者甚至乎有啲人係個生活習慣，譬如佢好夜收工，咁佢咪會食嘢。咁其實呢啲都係導致到致肥啦，甚至乎你會了解下究竟佢係食啲乜嘢。咁我平時做嘅一般慣例咧，就係會同個 client 咧會有一個好密切嘅catch up 啦，我每一日佢都會 send 俾我睇佢食啲乜，即係基本上好似做咗半個營養師咁滯。咁我就會俾我睇啦。咁其實佢俾我睇咧，同埋我會要求佢每一日都會上磅咯。咁我曾經都試過有個客調翻轉頭，即係有時咧有啲客都會同我講，Angela 你唔知減肥咧係唔使日日上磅嘅咩咁？咁其實我點解要佢日日上磅？其實唔係俾我睇，我係俾佢自己去睇，係啦。等佢自己知道咧，哦，我今日咧原來我尋日食多咗，我今日又重咗咯喎。咁佢就會有個警戒性咯，咁然後佢自己咧係有用嘅，其實呢樣嘢，咁佢就會慢慢咧去控制翻自己個體重咁樣樣啦，係啊。嗯，咁呢個都係一個好 practical、好有效係啊，其實嘅例子。係，我都想問下你，因為我哋都好多同學仔對身心靈有興趣嘅，我相信。咁有冇話，譬如佢會唔會係一個好嘅方法去幫助發展靈性，或者提高我哋嘅直覺力咁樣咧？提高直覺力就係、其實咧如果提高直覺力，我覺得係睇翻你自己本身個人夠唔夠平靜咯。因為有好多人就會以為我本身咧天生咧就冇直覺力，其實唔係，因為你本身太多資訊啦，同埋你個意識層面太強，咁變咗成日都接收好多好多無謂嘅嘢，咁你唔個人唔夠平靜，其實你咪唔係咁即係個直覺力冇咁強咯。咁如果你話喺催眠入邊，咁我就會了解下究竟你平時可能係你話想提升直覺力啊嘛，咁我問下點解你會覺得乜嘢係直覺力咧？由嗰一度去開始去了解下究竟係點樣樣，咁然後慢慢去睇下有啲乜嘢可以幫到佢，係啊。咦，阿 Mandy 啊，因為我見到個人數係16啊，我哋點咪講過16嘅抽獎，咁啊差唔多尾嘅時候抽，我哋今日抽唔抽啊？因為如果係咯，好啊，好啊，好啊！係咪係係時我候係咯？哋抽啊，係時候抽，係時候抽。好，咁我哋嗯16個啱啱好啊，唔好再走啦。係係，咪走咗你就冇得抽咯，冇嘢嘅。好啦，咁嗯嗯嗯就而家大家可以再嚟咯喎。嗱，咁公平起見咧，頭先就先睇下人數先啦，即係我哋而家睇下咧，頭先冇中嗰啲朋友咧，優先咧，我哋俾你係即係打個名出嚟咧，就係加入翻嘅。係啦，咁我哋就優先下，所以頭先冇中嗰啲朋友咧，而家機會係非常之大。你快啲打個名啦嚇，咁我就 keep 翻喺嗰個嗰個嘅抽獎名單嗰度，係啦。咁你哋快啲打名啦，留喺度嘅朋友，係啦，由頭再打過，係啦。好，嚟，打你個名，抽獎嘅朋友嚇，咁啊一樣咯喎，有呢一個嘅 Christina 嘅線上占卜啦，免費啦，有魔法靈氣魔法蠟燭券啦。跟住有呢個嘅Angela 最值錢嘅係啦，980蚊嘅呢個40分鐘嘅呢個催眠體驗啦，係啦2個啦，係啦咁同埋就係協會50蚊100蚊 coupon 係啦，Karen 係啦，OK 打返 Karen 係啦，跟住就係咧，係啦，Patrick Karen Edmund Goldie OK Edmund Goldie 好，跟住咧。好，Skindy Sally 係咪？Skindy 跟住 Sally，好，跟住就 Debbie
係啊，頭先冇中嘅朋友有機會打好多 Lens 就唔好意思，因為頭先中咗ROU，喂，嗯，好，我哋等多1分鐘先。阿 Angela 有冇 round up 先？係啦，有冇 round up？有啊，嗯，講埋 round up，跟住我哋咦，可以喎，我都想問 Angela，譬好啊。如如果有觀眾想學催眠呢，咁係點樣咧？喺香港學係咪實體堂定係 online 堂都冇所謂咧？可以係實體堂咯，係啊係啊，咁你實體堂嗯去上堂就得咯，因為其實而家坊間都有好多都比較多嘅，咁我都會建議，即係我又費事喺度講邊一個，咁我就會建議自己可能去揾翻一個自己合適嘅導師啦，同埋另外咧我都會建議咧去真係做一啲 case 咯，因為其實所有嘅嘢你學完咧你唔去做，因為其實催眠治療其實都好多人學嘅，我知道。咁但係有幾多個人係真係去做個 case 咧？我就覺得未必真係有咁多咯。咁所以自己真係要做一啲 case，你先至會中間可以知道哦，原來係咁樣樣嘅，咁樣同你上堂可能有啲唔同咁樣樣。係啊，嗯，係，咦，係嗯。咪都仲有個案分享可以同我哋講下？哦，係啊，係啊，咁咧仲有一個個案分享啦，咁我就會揾翻一個叫做回溯個源頭啦，就係恐懼啦。咁我曾經做過個客啦，咁佢就會比較，即係佢係冇咩特別，唔係話好影響佢個生活問題好大嘅。咁但係咧，佢就點解我想 share 呢個咧？因為都幾特別嘅。咁佢就去到一啲好窄嘅地方啦，佢就話佢自己咧心跳會好加速啦。咁但係咧，同埋佢同佢個小朋友咧去玩嘅時候咧，佢都會好緊張嘅。佢一啲好窄嘅，可能啲捐嚟捐去嗰啲窿啊嗰啲都會好令到自己好緊張，同埋飆晒汗嘅，即係唔係平時嗰種我哋嘅緊張咯。咁佢就覺得我都想揾下，其實佢主要想知道點解自己會咁嘅。咁其實喺第一次嘅催眠入邊咧，已經揾到個原因啦。咁比我想象都比較快嘅。咁最初嘅時候都同佢講話，你去翻嗰個地方啦。咁然後當初佢都係話，都睇唔到嘢嘅。咁但係到佢醒翻嘅時候，都同我講咗一啲零碎嘅片段啦。咁佢就話佢見到佢見到一個衣櫃係啦。咁同埋咧，佢話佢見到一個魔術嘅表演。咁喺我哋第一次諮詢嘅時候，我就得到兩個線索。其實個感覺就好似你查案咁樣咯。咁你每一次就做完一個之後，我知道啦。咁我哋話，咁我哋喺下一次嘅諮詢，我哋就會揾翻呢一個源頭，究竟點解你會見到呢啲畫面咧？咁喺第二次嘅時候咧。咁個案就喺我就同佢講啦，導入就叫佢翻去佢自己嘅細個嘅屋企嗰度。咁我都有問過佢，同埋佢又話見到個衣櫃。咁我問過佢你呢個衣櫃咧，可唔可以畫出嚟俾我睇，或者有冇啲相嚇俾我知道係點咧？咁跟住佢就講俾我聽，但係佢就話我細個應該冇一個咁嘅衣櫃嘅。佢話佢記得係啦。咁我就後尾就帶佢翻去佢細個嗰度啦。咁我就做咗一個場景出嚟嘅。甚至乎係叫佢可能屋企人係叫佢去食飯啊，咁然後我發現咧，佢可能有機會咧係以前細個咧睇一啲恐怖片，有啲似嗰啲閃靈啊嗰啲咧，咪成日有個小朋友踎喺嗰個衣櫃入邊啦，去望出嚟。咁我嗰陣時就帶佢去咗呢一個地方啦，然後我就同佢講啦，其實係你媽媽咧係叫你出嚟食飯嘅啫，所以你咧唔需要咧去咁驚一啲咁黑嘅地方嘅。其實佢可能即係我開頭起初嘅時候咧，我未再幫佢做催眠，我就有諗過會唔會佢細個可能玩捉伊人咧，就韞咗喺個衣櫃入邊啊，冇人救佢出嚟咧。咁其實就唔係嘅，佢應該係睇戲自己去 trans 咗入去，然後咧就自己一路都有呢個咁嘅畫面咧喺自己個潛意識。咁所以其實咧，你睇戲嘅時候，如果睇一啲好恐怖嘅嘢咧，你就會成日都會迎住一啲咁樣樣嘅嘢，係令到你走唔出個現實嗰度嘅。咁然後最神奇就係一樣嘢，就後尾佢話見到個魔術表演，咁我都帶佢翻去佢細個嘅一個魔術表演嘅場景。咁當然頭先嗰個魔術表演同埋嗰個衣櫃嘅場景咧，其實都喺同一個催眠入邊發生嘅，但係唔同跳去唔同嘅場景啦。咁佢就話佢見到咧，原來咧佢細個去諗翻起咧，原來佢細個嘅時候咧係俾人邀請咧去做一個魔術表演，然後嗰個魔術師咧係突然之間咧喺冇聲息底下咧就吸咗一個黑掹掹嘅盒落去個頭嗰度。咁個魔術表演應該係將佢啲唔知個頭同埋個身分離咗嘅，但係當然係假㗎啦。咁但係咧，因為佢好驚啊嗰一剎啦，咁所以導致到佢呢一個畫面咧，原來佢一路都幾廿歲，即係而家咁大個做埋媽媽咧，佢都走唔到出嚟。咁然後咧，佢後尾喺催眠治療度
揾翻之後咧，咁我就同佢講咧，呢個盒咧其實係透明嘅，同埋你會見到啲觀眾啦，咁同埋咧你係入邊有一個冷氣喺入邊嘅，咁所以佢咧後尾咧就冇咗呢一種感覺。哦，原來佢就改變咗佢潛意識，佢就即係好似 rewrite 咗個畫面咯。咁佢就知道哦，原來咧呢個盒咧唔係黑蒙蒙嘅，原來係有冷氣嘅，同埋乜乜乜。咁佢就睇翻嘅時候咧，佢一醒翻咧，佢個人嗰個樣啊，或者佢個神情啊、個神采、啲眼神啊，完全係唔同晒咯。咁所以我哋就會知道啊，原來咧，其實一個個案咧，你問我做得成唔成功咧，其實喺個催眠治療師嘅角度咧，個 case 咧一醒翻嘅時候，第一下嗰個眼神咧，其實你基本上你已經知道係唔係成功。咁當然之後我就會叫個 case 去翻去自己去再試下啦。佢究竟入翻去嗰啲罕啊定性啊，佢自己會唔會仲好驚咧？咁佢同我講翻，哦都冇啦。咁即係話其實呢個 case 已經成功。咁其實呢啲 case overall 嚟講，其實兩次基本上已經做完嘅，係啊，即係咁。嗯，好啊，我哋都係咯，都今日都聽到好多好多嗯。催眠嘅一啲分享啊，同埋係呢個其實真係完全唔係嗰種好得人驚嗰種治療啊，即係唔會話控制你咁樣嘅。嗯咁啊，所以都我哋睇翻個抽獎先，個抽獎係咪差唔多啦？應該都咁咧就八個啫嗯喎，唔知係咪頭先好多仲係好好捧場嘅，即係抽咗獎嘅朋友仲留喺度啊，所以有17個。咁但係咧就嗯參與抽獎嘅朋友八個，咁所以8位朋友咧記住留喺你哋嘅直播間啦，即係我哋嘅直播間啦，咁啊唔好走開喎，因為而家你哋咧就抽6份禮物咧，基本上好大機會抽中，只不過睇下抽唔抽中你心儀嘅禮物咁解啫。OK。好，跟住落嚟咧，我哋嚟抽獎啦喎嚇，最後呢個 section 嚇，咁啊大家留喺直播間咯喎。好，嗱記住要領取你嘅 lucky 啊，唔好走開啊。好，第一份禮物，Goldie，恭喜晒 Christina 嘅占卜嚟嘅，係咪啊？哦，咦？呢個我哋未睇到個熒幕啊，係啊，睇唔到sorry 你可能 嘅。要 sorry 分享翻。唔好意思啊，哎呀係喎，記得咗分享先，唔好意思唔好意思，係嗯。啦係啦，我而家分享翻，而家分享，OK 好，嗯係啦，見到係咪？OK，Goldie 係啦係啦好，Goldie，咁我係啦。哋就數翻20秒，咁 Goldie 可以出嚟領獎，咁可以揾翻我去睇一個免費嘅占卜塔羅占卜。咁我哋數到話20、19、18、17、16、15、14、13、咦，我見十二，到咯喎，見到高見調好似出到咯。㗎啦，見到啦。好啊，出咗嚟，好，好咁我哋恭喜晒 Goldie，咁我哋就進入第二個嘅禮物啦，咁啊就係我嘅靈氣魔法蠟燭，咁啊幫助你嘅願望，加強你嘅能量，咁啊50蚊現金券，原價係210蚊嘅，咁我哋得獎者係 Debbie，我哋恭喜晒 Debbie，手二十係 下。Debbie 可以出嚟領獎啦，20、19、18、17、16、15、14、13、12、11，咦 Debbie 係咪度咧？咁啊，你中咗一個靈氣魔法蠟燭我嘅，咁啊揾翻我去做，減翻50蚊嘅現金券。咁啊，Debbie 我哋再數阿 Debbie 記住喎，如果你喺度都要最好打翻個名啦，因為咧如果你唔喺度嘅話，我哋都會 remove 你個名，所以咧我想抽 Angela，我覺得唔得，咁唔得啊，係啊，Debbie 即刻出，OK 嚟，啦，OK，，OK 啦，OK，係啦，OK，咁啊都係 remove 翻先，咁但係阿 Christina 就記住可嗯，以揾翻 Christina 攞獎啦。好啊，好啦，咁係啦，跟住落嚟就係仲有4份禮物喎，呢6位朋友好大機會係啊，OK。係好係啦，大機會。咁我哋 Angela 係啦，嘅催眠。好，大家聽完之後好想試下 Angela 催眠啦，睇下邊個幸運兒啦。Skinny，恭喜好，晒！恭喜晒 Skinny，你得到 Angela 嘅40分鐘催眠治療，咁可以揾翻佢做啊，可以體驗翻，咁啊好好多謝，恭喜晒，咁我哋數翻20秒，20、19、18、17、15、16、14、13、12、11、10、9、
啊，咦，Skinny 喺咪度咧？咦你有大出現啦獎喎出現啦，OK，係啊係啊出現啦出現。好啊好。咁我哋就恭喜晒 Skinny 啦，咁你記得揾翻 Angel 啦。咁我哋再抽下一位，同樣都係可以得到 Angel 啦40分鐘嘅催眠治療。好，我咁你睇下，哇，好哋睇睇容易，好容易，佢得翻五冇錯位，啦，得翻五係位。個命中率會好高。Sally，睇下 Sally 喺咪度嗯，啊？係啦，恭喜晒 Sally。咁我哋數20秒，20、19、18、17、16、15、14、13、12、11、10。咦，Sally，你得到Angela 嘅催眠治療，價值980蚊，非常之大獎。咁啊，快冇錯，啲出嚟領獎。係啦，係啦OK 啦，Sally 出咗嚟啦。咁好快。，Sally 出我哋咗嚟。就哦，係啦，出咗嚟，出咗啦，出咗啦。OK，恭喜晒，恭喜晒，恭喜晒。咁恭喜晒。我哋就再去 move 去第5個禮物，係我哋協會嘅現金券50蚊，咁可以用嚟參加活動或者入會嘅。咁啊，嗯，4位應該好容易啦，就睇下邊位會做。咁我哋冇錯過睇喎，因為我哋下咯4月13號有個東西占卜會嘅活動。哦，Karen 係，Karen 喺咪度？Karen，我哋數20下啦，因為喎。恭喜你係啊，50蚊 coupon 恭喜晒。入會或者好，參加活動，係啦係啦。20、19、18、17、16、15、14、13、12、11、19、哦8。，Karen 出現，OK，Karen 出現，好，恭喜晒啦！咁我哋今日最後一份嘅獎就係100蚊嘅協會現金券，同樣都冇可以去入錯，會同埋參加活動，非常之大，即係100蚊好減好多。咁睇下邊係位做唔到咯，好唔好？啊，阿 啊 Rose ，Wow，係咪阿 真係 Rose？恭喜晒！咁我哋都數翻20下，好，應該睇下先，都多唔多係因為阿因為阿 Rose，Wow 又你好似問咗問題喎，你係咪攞獎㗎？誒。你都打一個即係或者 hi 咁樣啦，咁啊當認領翻我哋嘅獎品。咁啊嗰個重睇遊㗎，我哋通常你去翻 Facebook 咯，去翻 係啊，Facebook 就會睇得翻。完咗睇翻嘅，但係就好似而家得翻1個月時間睇嘅，係啦，認領咗啦，OK，好啊，好，咁我哋恭喜晒所有嘅得獎者啦。咁今日咧你記得你如果領獎就inbox 協會或者揾翻我哋咁樣咯。咁就今日差唔多啦，我哋你睇下 Angela 有冇最後一啲即係喺關於呢個催眠嘅一啲提示啊，或者想同觀眾講。嗯，好啊！如果你哋覺得有需要都可以揾我啦，或者甚至乎如果你聽完頭先嘅直播，仲有啲咩疑問咧，你都可以喺我 IG 度咧先了解先嘅，因為我都覺得即係首先你要自己覺得係需要啦，咁同埋有咩目的啊咁做咯。但係可能喺呢個直播入邊有啲問題，未必你喺呢個短時間度問到咧，你都可以私信我嘅，係咪？嗯，好好，啊，咁咁啊多謝我晒啦 Angela，咁啊，好，最後就係宣傳，咁我哋4月13號係啦，下晝2點半至5點半喺荔枝角，咁啊仲有少量位置嚇，報名早鳥優惠150蚊，咁今日咧抽到獎嘅朋友唔好嘥咗你 coupon 喎，咁啊就特別嘅安排俾大家啦，本身早鳥優惠係85蚊咧，即係正價200蚊嗰度咧就應該係唔可以用 coupon 嘅，但係咧今日咧就送俾大家一個再特別嘅優惠，即係話咧你本身咧可以用早鳥優惠再加今日送俾你嘅 coupon，所以就非常之超值。咁記得咧就係喺群組嗰度或者 inbox 我哋報名啦。咁我哋咧呢一個原來無界限占卜東西會咧都係第一次舉辦呢一種類型嘅占卜嘅，就會有呢個塔羅啦、神諭卡啦、盧恩符文啦、易經啦。
奇門遁甲啦、道家五行占卜啦，我哋同時間又有演講喎，又有占卜體驗喎，又有工作坊喎，哇！真係簡直超正啊！即係你一次過咧，又可以嚟體驗東西嘅占卜啦，亦都可以嚟學習點樣去玩呢個嘅我今次應該會係做呢個雷諾曼嘅工作坊嘅，即係會俾大家體驗點樣玩雷諾曼。咁我先生嗰邊咧就會同時咧係舉行呢個五行，即係中式嘅道家五行占卜，教大家點樣用道家嘅方式學中式嘅占卜嚇，咁咧就即係非常之豐富啊！咁呢個優惠咧就係咧85蚊。如果係抽中獎嘅朋友咧，50蚊100蚊 coupon，亦都係可以用翻。同時間咧就名額有限嘅咁我哋呢一個嘅優惠咧就通知大家啦。咁啊希望大家咧記住喺 WhatsApp 我哋報名啦，或者 inbox 我哋報名嘅。咁希望喺活動嗰度見到大家。咁如果萬一今次活動唔得閒嘅話，都唔緊要嘅。你用個 coupon 入會嘅話咧，下一次我哋再搞活動咧都可以咧係入會嘅優惠咧，其中一個咧都係非常之好咧，就係入會咧可以係免費參加我哋一次活動。咁即係如果萬一今次你唔得咧，下一次咧參加都得嘅，可以留翻呢個優惠嘅。咁所以就恭喜晒大家。咁啊今日嘅直播去到呢度先啦。咁我哋下一次咧就會記住 like 我哋協會嘅 page 啦，咁同埋留意我哋群組嘅信息啦。咁我會通知大家咧，我哋下次直播係有啲咩主題，同埋亦都可以揾主持占卜啦，亦都係可以咧有抽獎禮物啊，非常之開心嘅，就係咁啦。好啊，咁今日唔該，多謝晒大家嘅參與啊。咁我哋下個月再見大家啦。咁留意住我哋會講咩 topic，我哋會 send 出嚟邀請大家再嚟聽同埋參加抽獎。咁今日多謝晒大家，好咧，拜拜，拜拜，好，拜拜，拜拜。